中三第一課 fertilization，你見到有幾種唔同嘅方法去抽佢嘅共同因子出嚟啦。咁第一種咧就係相同嘅 factor 呢度。咁相同嘅 factor 啦，你見到前邊係3個倍數啦，後邊咧有英文字母 A 啦，咁同埋個 B 啦。咁你就各自去抽啦。咁通常咧就係抽翻個數字出嚟。咁呢行通常都唔寫噶啦，咁就大家都係3個倍數抽個3啦，然後大家 A 啦。咁 B 嚟講咧，佢有2個 B 度有1個 B，咁就係抽1個 B 出嚟，括住剩翻嚟嘅。咁呢個第一種方法啦，就係抽 common factor 出嚟啦。咁第二種方法咧就話佢多過3個 term，可能6個 term 或者4個 terms，咁你就分組啦。咁前邊2個一組，後邊2個一組。咁有陣時可能唔一定係頭2個㗎，可能第一同第3個一組嘅，咁要自己 check 下啦。咁可能而家頭嗰2個一組啦，就抽 common factor 3A 啦，後邊記得抽個負4A 啦。但係你抽咗個負出嚟，記得後邊負好相反啦，因為佢正係嘛。你抽完個負出嚟就剩翻負2喺入邊，抽咗負4就剩翻負2。你出下負得正，4、2如8，係咪？咁你仲要睇到佢 B 啦，咁咪4B 抽咗出嚟。然後負4B 抽出嚟啦，你先發現到咧，佢有相同嘅 factor 就可以抽出嚟，括住剩翻嘅嘢喺後邊，小心啲。通常錯嘅地方咧就係呢個位，唔記得符號改變，唔記得做符號改變，因為抽咗負1出嚟，後邊呢一個咧就一定要符號改變嘅。OK， 跟住第3種咧就係原來冇 common factor 搬出嚟嘅，咁點算咧？就要 identity 啦，就要用 identity 呢個方法先做到啦。咁就要死背呢3條式啦。3條，唔該記一記佢啦。咁第一種咧就係 A 二次減 B 二次啦，就等於 A 加 B A 減 B 啦。咁我通常就會睇下佢有2個 term 有頭尾二次，中間係減嘅話，就會用呢個 factorize 嘅方法去計啦。呢度 identity 啦。但係如果你見到佢係3個 term 嘅，咁3個 term 中間係加咧，咁我就會即刻知道佢係用 A 加 B 二次啦。咁如果佢係3個 term 中間係減嘅咧，咁就用 A 減 B 二次啦。咁咪記住啦 factorize 嘅方法。暫時呢幾種好啦。咁第2種方法咧就用 cross method 去 factorize polynomial 啦。咁個架式咧就一定係要有 x 二次 x 一次冇 x 啦。咁如果係呢種架式嘅話，其實你可以用計數機嘅 formula 01。咁你可以睇翻我另一條短片，就教你點樣用計數機詳盡咁去教啦。咁而家就簡單地講啦。咁總之排完次序之後咧，你就 A 等於幾多寫低先。B 咧 A 就黐住 x 二次嗰個叫 A 啦，B 咧就黐住 x 一次前面嘅 coefficient 咧就係叫 B 啦，咁就負2喎，唔好漏咗負數喎。跟住 C 咧就係乜都冇黐 x 嘅，咁就係 C 啦，咁就負3。然後用 formula 01順次序撳1 EXE 負2 EXE 負3 EXE，咁你就會出到答案。記得啊！出咗個答案咧係相反，即係翻落括弧度。咁佢個答案應該係出到負1同正3嘅。咁擺翻落個括弧度咧就係 x加1同 x 減3，同埋另一樣嘢計數機就會陰你嘅。記住就係 double check 佢有冇 common factor 先。如果佢前邊全部都可以係抽到2出嚟嘅，咁呢度會有個2仔噶啦。計數機係 show 唔到啊，計數機淨係 show 到括弧入邊嘅嘢，呢度要記得啦。同埋佢有陣時會有分數啦，就好似呢度咁，你順次序撳翻 A、B、C 落去啦。A 係6，B 係1啦，C 係負2啦。咁計數機咧就會出1 over 2同埋負2 over 3嘅。咁當然啦，佢會出爛數啦，或者就唔係爛數，小數啦。咁小數你就轉翻做分數先 ，shift A、B、C 轉翻做分數，然後咧你先擺落個括弧度。OK， 除2變成2，加1變減1，除3變成3，減2變加2，咁就做到噶啦。又係嗰個極度小心啲。如果呢度大家都有 common factor，係應該擺前邊，擺咗前邊先，然後先開始撳計數機。否則嘅話咧，佢就 show 唔到前邊呢一個數字俾你噶啦。好。咁如果你見到後邊有 y 2次 y 1次咧，你就補埋呢個位，補充埋呢2個位，即係等於上邊呢啲題目咧。如果呢度咧佢有 y 2次 y 1次咧，咁你就補翻呢度1y 同3y， 咁就得啦。OK， 呢度有 y， 咁就補翻呢2個位，咁就得啦。如果係冇咧，就唔使啦，就咁咯。呢個寫翻1字咯。好，但係要 check 咯 ，y 2次 y 1次先得。有DSE 題目佢係全部都係 y 1次 y 1次 y 1次，咁就唔係咁樣做啦，就係抽個 y 出嚟，因為佢大家都有一個 y 嘛，所以要小心啲睇題目。咁呢個都係啦，撳計數機小心啲啦。275出答案。
係-1同-5 over 2，咁所以你擺翻落個括弧度連埋個 y 擺好。